地點有一個探索正門口。首先咧喺正門口，首先喺正門口，我哋揾到我哋嘅其中兩間食物嘅其中一間係我想和你無所事事嘅。佢個餐牌都係餐牌，跟住咧我哋搭電梯由 G 樓到達1樓，由我哋從電梯從 G 樓搭到1樓。呢度嘅裝飾都非常之好嘅啦，都係比較好嘅。好，到啦，呢度係我哋選擇嘅兩個商店裏面嘅其中一間商店啦。個名咧係叫做 Packet， 一個日文名嚟嘅。裏面主要賣嘅嘢係關於啲好一部分公仔啦，唔係關於有關於動物嘅一啲少少嘢類似。譬如話呢啲小零食啊，佢話小零食啦，同埋啲毛絨公仔啦，同埋一啲好似係用嚟裝貓裝狗嘅嗰啲 cushion 啊、袋啊嗰類啲。好，而家我哋前往到下一個地點，我哋需要再上多一層樓。我哋喺第2層嗰度去點一下我哋嘅香港手作。第2層係我哋所選嘅另一間鋪頭，叫做香港手作嘅。呢度嘅周圍都係比較靚，呢度係主要都係賣以商品為主嘅。呢度咧，我哋都可以見到，再一個右轉就到我哋今次嘅第2間，另外一間商店嘅名係叫做香港手作。呢度咧係出現咗大部分由本地創作嘅一啲香港嘅類似工藝品、手工作品，大量嘅商品喺度，非常之漂亮嘅。可以見到，呢度有個廳喺度嘅香港手作。好，再之後我哋前往第3樓到啦，係喺呢個位置。依家我哋要前往3樓，係叫做一個8樓。我哋嘅另一間嘢食係就呢個位置向左轉就可以到達嘅。呢一間見到啦，呢個地方係叫做八方慈善便當嘅一個以賣便當為主嘅一個台式便當嘅一個地方嚟嘅。就係佢餐牌啦，有一部自助機喺度。好，接下來咧，呢度我哋就先 cut 一下，因為我哋一陣間要到嘅係 D2 另一個建築物，呢度係 D1，D 就係 D2 Place 1嘅，而剩下來我哋嘅遊玩嘅有間遊玩樂嘅地方咧，所以全部都喺 D2 嗰度進行。有停一下。好嘅，而家咧我哋咧都到咗佢哋好近嘅兩間 D2 Place 1同埋 D2 Place 2係一個好近嘅地方。就例如我後面嗰度就啱啱 D2 Place 1嘅一個入口，啱啱我哋早晨開嘅地方。接下來咧，我哋咧係到咗 D2 Place 2嘅一個地方。跟住
次咧，我哋由停車場嗰度入去咯。呢個地方係一個停車場附近嘅地方嚟。跟住好啦，我哋由停車場到達咗正門嘅地方。接下來咧，因為接下來我哋會先去前往我哋嘅遊玩活動叫做 PowerPlay Area 嘅，有一個 PowerPlay Area 嘅地方。好，呢度二樓一上嚟咧，就見到有少一部分嘅 PowerPlay 嘅一啲街機嘅一啲遊戲咧喺度。係有一小部分嘅街機遊戲喺度咧，係關於 PowerPlay 嘅。但係 PowerPlay 呢個 PowerPlay Area 咧係一個佢嘅遊玩地點，實際上係2樓至到3樓，所以咧我哋如果見到 PowerPlay Area 嘅全貌嘅話咧，我哋需要順便去到3樓先可以。我哋上面之後繼續向右轉。呢度都係一部分 PowerPlay Area 嘅小遊戲啦。接下來我哋跟住個地方向左轉，到啦，面前就係 PowerPlay Area 嘅一個最合身嘅一個地方啦，又係玩嘢最多嘅地方嚟嘅。有大量嘅啲場地去進入玩嘅咧，人可以去，有好多嘅獎勵喺度啦，都有唔少嘅。呢度就係前台嗰個方向嘅，就係。其實呢個地方係有2個入口嘅，有2個入口喺度嘅啦。好，接下來咧。由於我哋選嘅一個遊玩嘅地方咧，都係需要搭電梯，所以接下來我哋咧都會停一下，因為接下來嘅地方都係必須搭電梯先可以去到嘅地方嚟。好嘅，我哋而家前往到咗5樓，呢個係我哋設計嘅第2個遊玩嘅一個節目嚟嘅，但係非常之可惜啦，一個地方咧好似係呢個位置前方咧就係我哋嘅第2個遊玩節目，叫做 Skydance Space Core Limited 嘅一個以玩滑板嘅一個體驗嘅地方嚟嘅，但係非常之可惜啊！佢每次都會關咗喺度嘅，唔知道點解。好，我哋而家前往到咗11樓，就係我哋所設定嘅最後嘅一個遊玩嘅設施嚟嘅，就係電影院啦。跟住咧。營業嘅呢度咧就係營嘅時間啦，係9點9至9點10嘅地方嚟。我哋望一眼咯，因為我哋望一望下咯。咁樣仲有啲票價喺嗰個地方嘅，而呢個地方就係一部分嘅票價嚟嘅一樣嘢。好。今次咧就係我哋嘅一個 Digital Place 嘅一個介紹，一個實地前往嘅一個影片嚟。